李生，你好似喺度思考緊咩？喺呢個樓嘅陽台咧，我望出去見到呢個一線海景，我就會諗翻我嘅白月光初戀女友啦。因為咧，我嘅初戀女友咧曾經同我講過咧，希望喺呢間屋入面咧，同我一日兩人三餐四季喺呢個溫馨嘅窩仔入面咧，同我共同生活。咁你女朋友咧，依家仲有冇同你一齊啊？我只係犯咗一個男人都會犯嘅錯誤，佢就已經離開咗啦。咁你呢幾年係點過啊？呢幾年經過我嘅不停奮鬥啦、努力啦，時常喺工地入面搬磚啦，搬下水泥啦，十幾年嚟，終於經過我努力，我買低咗呢一套樓。幾多錢買㗎？唔多嘅，我依家都係俾咗30零萬首期咧，就搞掂啦。係啊，因為咧佢呢個盤咧係現樓嚟嘅，就放款比較快啦，所以咧我俾咗30幾萬，就買咗呢個樓咧。咁我事不宜遲啦，係帶你參觀下我屋企先啦，好嘛？咁我平時咧就中意坐喺呢個客廳嘅梳化上面啦，然之後咧望翻出去咧我嘅一線無遮無敵海景啦，去睇呢度嘅。咁同時有咧我呢個位置咧，同埋咧我平時同朋友傾下生意啊，都會喺呢個餐廳入面嘅。咁餐廳咧就平時咧就會同啲朋友啊聚下餐啊，喺度食下飯咁咯。我都收藏咗少少啲拉菲紅酒啦，同我朋友品嚐嘅。咁咧我個廚房咧，平時我工人姐姐先入去嘅，咁我未入去嘅平時嚇。咁先講明我平時唔入去呢間廚房啊。不過咧，平時工人姐姐同啲朋友仔過嚟切磋下廚藝咧都可以。咁有時候咧，我想有一個私人嘅空間咧，我都會嚟到我呢個私人嘅生活露台咯。望翻出去就係我哋珠海嘅日月貝啦，同埋漁女啦，同埋千億嘅港珠澳大橋咧。諗翻起我千億嘅生意咧，我覺得都未必不失之為一種享受咯，係啊。咁呢個係沖涼房嚟嘅，工人姐姐洗，我平時唔洗啦嚇。呢個你都知啊，謝生。OK。咁出到嚟咧，平時咧，我就會叫我啲朋友仔咧飲醉酒咧，唔好翻去咧，就喺我呢間套房嘅小套房入邊居住啦。咁其實你都可以見到我整體嘅裝修咧，仲係保持得 OK 嘅，因為我個人咧係比較專一嘅，比較原始嘅一個人啦。你見到我裝修咧都係紅木色，比較古典氣氛嘅嚇。咁平時我啲朋友仔喺度可以瞓2個人啦，即係壓榨少少啦，大家唔好見介，仲可以望到海景嘅嚇。呢間房都唔錯噶。OK。咁出翻嚟咧。就係咧呢個洞區域啦，咁我講翻我個靜態區域先。你平時住邊間房啊？咁我梗係住主人房啦，係咪先？呢度有3間客房仔啦。鏡頭掃得啊，因為我都唔係好 care 呢啲房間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平時個細房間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個書房嚟嘅。咁我平時有時候諗翻我啲千億生意咧，我都會諗喺度嚇。咁呢個係工位啦，到麻麻地啦，仲過得去啦，我個人認為嚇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平時住嘅一個主人套間啦。咁入門口右手邊咧就首先咧沖乾淨我個靚涼，洗個白白啦。如果我特別攰嘅時候咧，我會喺呢個浴缸咧浸一浸嘅喎，因為咧可以舒解翻我疲勞咯。最緊要係唔着衫浸啊，先會輕鬆啊。咁嚟到咧就係呢一個衣帽間啦。咁呢個衣帽間咧就係為我未來嘅太太去準備啊。雖然咧依家就好空曠啦，但係我相信我未來太太入咗嚟之後咧，一定會好舒服嘅。同埋咧呢度有個梳妝台預留咗俾我太太嘅嚇。咁如果平時我個太太喺度一邊化妝咧，仲可以望到一視無遮擋嘅海景啦，包括日月貝啊都係望到嘅嚇。咁依家咧我就比較空虛啊，我自己咧就瞓喺呢間接近30平方嘅一個套間入面嘅呢張床上面啦。咁呢張床咧就2米零開間啦，做到3邊落床嘅。我個人嚟講咧都係比較滿意嘅。李生，你依家結婚未啊？未結婚啊，啱啱我有個18歲嘅表妹。呢啲到時先講啦。咁如果想同我做隔離鄰舍嘅朋友咧，同樣需要呢個區域啦，呢個海景嘅朋友咧，喺呢個位置留低嘅留言咧，我帶你實地睇樓啊，做我隔離鄰舍。